唔係話固定住喺嗰個地方，即係幾千萬年都係嗰度生長啊嘛。人係點嚟嘅？人係我哋生命唔係遷徙咁簡單。我哋人身體入邊嘅信息包含咗咁多，即係道陰陽五行藏象，即係話我哋有地球開始到有人，其實人係最後嗰個幾廿秒鐘先至有嘅。如果攞呢個宇宙發展到有人咧，只係一日中嘅最後幾分鐘嘅啫。好啦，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就喺呢幾秒鐘突然之間爆出嚟。我哋係從到宇宙開始一路到依家，整個過程入邊先至有我啊，先至有你嘅。但係整個發展都係受制於四時有序變化。如果你冇序、冇秩序嘅運行，個宇宙冇秩序嘅運行，地球冇咗啦。地球好彩有月球喺周圍，所以我哋地球未滅亡啦。你睇下月球上邊好多咩？好多麻電坑坑洼洼，係俾其他星球打落嚟。我哋地球上都有好多高高低低、坑坑洼洼嘅地方，其實都係受過無數次嘅外星嘅襲擊嘅。咁但係咧，就因為地球上有四時變化，所以地球開始有生命。我哋講咗啦，地球生命就係有秩序而嚟嘅。然之後咧，地球生命咧從簡單到複雜，從單細胞到多細胞，跟住去到各種各樣爬行動物啦、哺乳類動物啦、靈長類動物，最後先至有我哋人嘅嘛。好啦，都係受我哋之前嘅演化影響，唔係話有咗人先至話我而家喺熱帶冇四季嘅，因為整個過程都係有四季㗎嘛。所以管理生命係從呢個四時有秩序變化就可以做到㗎啦。呢個係我哋祖先對我哋嘅最大嘅貢獻，或者係最大嘅財富。咁中醫學咧就攞四季嘅嘢，就變咗有四季嘅物，即係話你雖然話一棵草或者係根，或者一個花，其實嚟講佢已經有四季嘅訊息。四季唔係真係一個時間，佢已經演變成訊息。春天嘅木，春天嗰個呢個季節就變咗個木嘅訊息。木嘅訊息就代表住生命嘅升華，又代表住生命嘅嗰種形態嘅出現。中藥大多數係呢個草本植物其實嚟講都係屬於木嘅，佢輔助住我哋生命嘅。咁但係咧，佢又唔係單純嘅木，因為佢所有嘅信息咧，佢都喺度慢慢通過演化咧隱藏住，睇我哋點樣去運用嘅啫。呢個就係中藥，其實都係一種恢復我哋嘅時間秩序嘅醫學。咁針灸唔使講咯。針灸嘅每個穴位、每條經絡，佢都有自己嘅四時變化嘅特徵，佢都有自己嘅秩序，即係話有自己嘅嗰個叫做程序管理嘅位置喺度。我哋拍開電腦，邊啲先出現，邊啲後出現。如果你調一調轉，即刻就彎咗啦。即係我部電腦單機㗎。但係單機啫喎，我同一個朋友傾偈，個朋友咧佢係 IT 嘅，所以 IT 係咩意思啊？即係資訊科技資訊科技其實我都蒙查知嘅。咁佢咧就專幫人寫程式嘅，譬如佢發明咗一樣嘢就係眼睛，好多人咧因為有咗糖尿病
好多人都會有眼睛問題嘅，糖尿上眼。但係一般人知道糖尿上眼嘅時候，已經係蒙查查，即係話已經冇得醫，已經到後期啦。佢發明咗部機咧，其實都唔係佢發明嘅，即係話佢代理嗰部機啫。咁啊，佢就知道佢其中有一部分咧就係由佢嚟處理嘅，由佢嚟加入嘅，係用 IT 嘅方法嚟做。咁佢就可以喺個眼睛開始有呢個即係糖尿眼，開始你睇嘢清清晰晰嘅，就係已經開始有啦，佢已經知道啦，咁就可以提示嗰個病人咧，你而家開始要做呢樣嘢，就唔可以等眼睛盲。我而家就幫你要管理佢眼睛，去做呢樣嘢。咁佢自己咧突然之間就入咗醫院，入咗醫院昏迷。昏迷咗2個禮拜成間，但係佢昏迷啦，佢唔係完全昏迷嘅喎，佢只不過唔講啲嘢，佢腦或者係佢嘅感覺知嘅喎，入咗醫院啦，都唔喐得點算啊？有啲醫生點樣搞到醒咗啦，都唔出得院，就要繼續喺醫院住咗2個月。佢醫生就話俾佢聽，你係急性嘅糖尿病。急性糖尿病。佢自己嗰副機器幫唔到佢，係咪其實佢嗰個IT 嗰個機器係咪即係用眼嘅虹膜嚟去判斷？唔知㗎，我未知。佢同香港大學有個教授合作緊呢樣嘢。虹膜裏邊可以睇到。呢個係另外一樣嘢，都係用信息嚟睇。佢又唔止啦，佢用其他嘢嚟睇。咁當然就佢就。出院嘅時候出唔到院，醫生幾大都唔俾佢出，硬係醫療費用又貴，卒之佢話我要出嚟睇中醫，夾硬嚟我嗰度咧擔住拐杖嚟嘅，因為手腳咧腫啊，佢話咧好似嘅豬蹄咁，即係睇唔到輪廓嘅，咁一步一步咁。腳趾都唔識喐啦，腳趾唔識喐。咁就嚟到診所嘅時候咧，就個人咧又瘦咗好多，以前好肥嘅，變咗瘦咗好多。咁同我講有呢樣嘢，我話你已經到咗呢度咯喎，但係你而家應該喺呢度喎，你已經到咗呢度，即係反而你已經到到底部啦。咁我話我呢個方法咧，呢個要幫你醫咧，就唔係淨係幫你做呢個糖尿，因為西醫已經同佢用咗胰島素，咁佢心臟又有問題喎，血壓又有問題喎，腎又有問題喎，又有蛋白尿啊，又有身體入邊即係又有血尿酸高啊，即係污糟邋遢啦。總之嚟講嚇，咁多嘢，咁話你咩病啊？個醫生都查唔到我係咩病，總之嚟講，要我成日翻去要查清楚，因為佢要歸檔啊。歸檔即係話你心臟病，嗰個胰臟病就胰臟病，又話係腎病就腎病。但係而家佢乜都有，唔知歸邊度。綜合性啊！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生命系統嘅問題。你已經到咗呢度啦，我幫你撈底。我第一次幫佢講，我要而家係用一個撈底嘅模式幫你升上嚟，即係話重新組合你嘅程序啊。咁啊點樣做咧？就係日日要嚟咯，日日要嚟，因為我哋世季係一個程序啊嘛，一日又係世季啊嘛，即係我哋每一天影響我哋最大嘅節奏其實係日節奏。我哋一日中梗有俾幾個鐘頭瞓覺，梗係俾幾個鐘頭運動食嘢，所以日節奏對我哋嚟講咧就緊要過年節奏噶嘛。年節奏我哋要去到即係聖誕節啊、過年啊，或者係要出糧啊，或者係攞雙糧嘅時候先記得哦，原來年尾啦。其實平時我哋都好少記得個年字噶嘛。第二日唔會唔記得朝頭早幾點鐘要起身，如果唔起身就唔可以翻工，係咪啊？幾點鐘要瞓覺，再唔瞓覺，第二日就冇精神。我就叫日日嚟就加強日節奏。咁就醫咗一段時間啦，佢就第一次已經見效啦。啱啱蚊針一落地，喂，我好
好似呼吸已經可以透氣伸咗喎，本嚟嘅氣咧就谷住喺肺嗰度啫，就唔會感覺到可以，即係佢個橫膈膜都唔得下降㗎，所以個肺呼吸係好淺嘅。第一次伸咗下降啦，下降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嘅波動咧。假如我哋個肺嘅呼吸從呼出去開始到咳收，其實嚟講呢度都有金木水火土，下邊就係水，水上嚟就係咩？就係木，木係升嘅，升到發散出去就係咩？就係火，下降就係金，收藏就係又係水。翻返係呢個狀態。好啦，佢個呼吸就嚟喺呢度嘅啫，佢冇火冇水，所以淺嘅。咁我點幫佢呢度咧？我幫佢加強火氣，火氣即係生氣，係心經嗰度嚟做嘅。又加強純粹等佢收藏下降。好啦。降得多啲，升得多啲，咁個呼吸就大咗咯。咁好快就感覺到有力翻喎。咁第一次就已經感覺到會有料到啊，咁就練咗嚟咗10幾次啦，身體就好轉咗好多。跟住再練咗做咗幾個月，醫生話：喂，你唔對路喎，你個血糖咁低嘅，就幫佢查。做啲乜嘢？幫佢查，一查咧，原來佢除咗打胰島素之外咧。從自己又生翻胰島素，即係話恢復翻自己分泌胰島素嘅能力。我哋恢復胰島素嘅能力，又喺金木水火土嘅有序管理之下，佢就係管唔到啦，先至要依賴胰島素啫嘛。而家我恢復佢嘅節奏，咁佢又咩？又生翻嚟。生翻嘅時候，醫生話：喂，你而家查出嚟都幾多下喎？即係有21點喎。正常都係21點到50幾點啫嘛，10幾點就太低，你已經有廿幾點咯喎。咁同佢講，咁你就減量啦，減一半胰島素啦。同佢咁講，佢諗下，喂，減一半都係減啊，但係醫生要佢食翻糖尿藥，咁佢就 IT 唔識得玩電腦啦，就即刻就 IT 即係信網上邊問。揾下醫生俾佢咩藥，一睇啦副作用好大，佢就索性所有西藥一下子停晒。唔食嘅時候咧，我驚㗎，其實佢瞞住我㗎。係啊，如果佢唔食你嘅功效會快見效啲咯。如果佢食咧，你就但係佢一唔食嘅時候咧，佢本嚟嘅手指麻木㗎嘛，麻木咗以後開始就麻少咗啦。當唔是胰島素嘅時候，直情練我晒啊！練我晒啊！出汗就多咗，心跳就可以，嗰個心率啊又可以正常咗咯。咁所以嚟講係奇蹟，因為佢同醫生講，醫生都唔信；佢同朋友講，朋友都唔信。咧點解又可以即係咁單嘅可以恢復咁多咧？咁前個星期都嚟過嘅。尋日咧有人嚟話俾我聽咧，佢而家好大聲啊，好開心，已經恢復翻正常嘅工作，恢復翻即係以前嘅活躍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不論到咩狀態，我哋唔係要醫病，我哋要恢復翻生命嘅秩序。生命嘅秩序係通過五行嚟做到嘅。五行點樣做到咧？因為穴位入邊有五行信息，我幫佢應升嘅地方升多啲，應降嘅地方降多啲，咁就得㗎啦。佢中間就一個木，一個金，就係一個升一個降。但係淨係升降唔得，仲要加強佢嘅降，要降得盡啲，升要升得盡啲，咁咧就可以恢復翻佢嘅時序嘅，做餐藥就係咁恢復。當恢復咗以後咧，佢經絡就有一對一對嘅喎，佢會產生共振，五臟都會共振。共振嘅時候，
就會有生命力嘅煥發㗎。共振先至產生生命力嘅煥發㗎。即係話，我哋唔只係要有流通，我哋唔只要流通，我哋希望每一個細胞與細胞之間都有個共振行為。我哋身體有1億個細胞，咁就有1億個共振，產生嘅能量有幾大咧？所以練氣功練到某個狀態，佢唔使食嘢嘅，因為佢共振產生嘅能量好大好大，佢可以自然到達辟谷狀態，就係咁咯。佢即係唔係刻意嘅辟谷，係自然嘅辟谷。自然辟谷嚇，自然辟谷，自然辟谷就係話佢自不然覺得唔需要食嘢，我精神飽滿，我做咩食嘢啫？有啲水都唔使飲，自己達到滿足狀態嘅。咁嘅時候好少㗎嚇，不過就係有呢啲嘢。唔係一定咁做嘢，即係佢個意識係好重要。係啊，佢好清澈。即係出邊嘅嘢，因為股票升跌同佢無關。但係我意思即係，如果佢哋去到嗰度嘅時候，如果真係再食嘢，實得唔得咧？要突然之間想食嘢咪食咯，你要慾望啦，你消耗能量多啦，慾望就會消耗能量，會額外嘅消耗能量。所以養生嘅人咧，首先第一條就要戒咩？戒慾望啫嘛。係佢初時嚟都係輪椅推翻嚟嘅，我記得。第一次係輪椅推下就要拐杖。係。哇！輪椅添啊真係。咁梗係啦，啱出院手軟腳軟，眼睛都睇唔清楚嗰個。佢自己根本上係全身擔咗落去。自己身體嘅訊息啊！即係佢平日冇留意佢自己身體發出嚟嘅訊息。佢梗係留意啦，但係有陣時鼻多，人有面紋㗎嘛。佢其實可能佢都其實未夠瞓啫。佢話俾我聽，仲有背後嘅原因嘅，就係精神上嘅打擊嘅。係啊，但係佢話我已經解決咗啦，點知會一下子會造成突然之間昏迷嘅？唔知㗎。所以我哋每啲人都係接近緊病，因為生命係無常。無常咧就係我唔知道幾時擔咗落去嘅，我唔可以預測㗎。所以我哋而家講究呢個咧，就係當你係知道我要擔嘅時候，可以預備嘛。唔知道嘅時候我點做啊？唔知道嘅時候點做啊？其實我哋身體仲有一個自我管理嘅系統啊嘛，叫自組織。自組織就係話，我俾自己一個機會重組五行嘅秩序。其實我成日跑步就係咁樣，因為跑步嘅時候增加深呼吸，其實就係增加身體嘅自組織。因為每一次呼吸佢就係咩？就係包含咗有金木水火土嘅運行。你當你呼吸深過平時，佢就加強緊身體嘅有序化、有秩序化、和諧化。好啦，針灸又係嘅，你只要喺一段時間針一針，針嘅時候金木水火土俾你針到之後咧，佢身體個秩序自己喺度重組。因為你針灸嘅時候就有一種經絡內在嘅。即係外在嘅經絡俾你針吉咗以後咧，佢個氣血多咗嘅，或者你針某一個部分，佢本嚟少嘅俾你多翻嘅，一多翻咧，你打破咗本嚟嘅穩定狀態，就係一杯水，你唔喺穩定嘅時候，佢會點樣啊？佢會傾斜。當你針灸就係本嚟係咁樣嘅，就算佢病，佢都係穩定㗎。佢係未揾你嘅時候叫做治未病狀態，或者係佢有亞健康狀態。亞健康狀態佢食得㗎，佢瞓得㗎，佢只不過或者係冇精神啫，或者成日打乞嗤啫，或者成日打閒路啫。咁點咧？你點醫？你就針灸或者中藥咧，等佢傾斜。你用個方法一定會傾斜。你整完以後咧，佢某個地方嘅血多咗，某個地方血少咗。傾斜以後，激發咗身體嘅自我穩定系統，又會傾斜到某個程度，佢就產生運動力。
一運動又搖晃、搖擺，跟住就靜翻落嚟，又穩定翻。所以每次醫療咧，就從一個初始狀態，佢嘅目標狀態去進化。初始狀態缺乏和諧度嘅，聚餐量低嘅，然之後俾你整頓一下就聚餐量高咗，又升翻一級。所以佢係一種逆行性嘅行為嘅。管理生命就係咁樣，我唔諗自己有冇病，不能有咩病，唔緊要，我就恢復佢嘅聚餐量，整頓身體，整頓生命，等佢搖擺下，等佢入邊咧產生一個短暫嘅混沌啊，因為混沌再翻有序，混沌翻有序，好過你一下子一個大嘅混沌，大嘅混沌即係大病，或者係中風，或者係糖尿病，或者係心臟病突發。可能你用呢個理念咧，譬如話我主張50歲以上嘅人一個月要做2次，60歲一個月最好做4次。好似50歲以前嘅，你覺得唔舒服嘅時候，俾中醫整頓下夠啦。有病嘅時候就可以練咗嚟，佢會越嚟越做一個重組生命秩序嘅重組嘅嗰種即係管理即係生命架構嘅重組。咁重組咧就係等你鬆散嘅嗱，呢個五行，但係呢個五行可以大可以細噶嘛。鬆散就叫做大，大未必係好，緊又唔係太好，緊就會實。所以中醫話呢樣好虛喎，虛就係鬆散，實即係咩意思啊？其中某一部分太緊啦，太緊咪就係信息流通又緩慢咗啦，即係要短路啦，佢行差踏錯，咁所以咧呢樣會影響咗我哋身體嘅功能。咁好啦，咁樣咧。你已經攞中醫系統好清晰嘅可以理解嘅，否則嘅話咩叫做陰陽，咩叫做經絡？經絡入邊又有太陽少陽又有脾又有肝你睇到嗰啲名詞，你諗唔到佢為乜嘅？其實就係為咗俾我哋重組身體而用嘅，重組秩序而用嘅，差唔多咯噃。你哋有咩問題可以提問咧？教授，咁樣自己點樣去知道自己邊一 part 係個信息錯咗咧？身體我講。身體你知㗎，你睇你表現咩，你可以提個問題嘅。譬如話我腰痛就係腎水不足啦，即係話呢個波動降唔低嘅腳。個腰係下邊㗎嘛，下邊唔夠力啦，就係腎水不足。咁腎水不足咧，可能係肺氣唔夠，我哋可以通過肺嘅下降等佢下降，即係吹動佢下降。肺唔夠，縮降得唔夠。冇錯，縮降唔夠，或者咧就係你個脾土，你譬如話你成日食得太豐富，身體入邊運化不足，佢就精氣就收藏。咁所以咧就要睇你整過嚟睇嘅，唔係話好似西醫咁樣判斷一樣嘢嚟做。醫病又係要整個活化，唔係話邊一部分有個醫有少少。譬如好似有啲人，好似頭先你有提到有啲抑鬱嗰啲人咧，我都即係覺得佢哋咧，即係因為通常咧嚟講咧，嗰個思想好亂。喺呢個即係形成一切嘅問題。係啊，首先個思維好亂。思維一亂咧，佢個呼吸都淺嘅。嗰個唔使講啦。因為憂嘛，憂則傷肺啊嘛，佢呼吸首先淺咗咧，一淺咧，你同佢講嘢咧，佢講嘢都快啲嘅。咁佢咧就思思索索係呢樣怕嗰樣怕，最怕係咩咧？最怕就係有病，所以咧呢啲人咧
幾個月就會去全身檢查一次，但係個檢查報告未出，譬如話我今日驗血，要隔幾日先至攞 report 嘅，係咪？呢幾日就佢攞亂啦，死喎！呢一次唔知係幾多紅燈籠指標係高咗幾多低咗幾多咁樣，好驚啊！其實呢啲人就依賴，佢以為嗰啲就可以幫到佢㗎啦，然之後佢就冤住個醫生做乜嘢啊？我依家有邊啲指標高咗咯，有邊啲指標唔好咯，醫生唔緊要，我再俾啲藥你，但係嗰啲藥咧只係醫治標，唔好幫佢醫條罪嘅。咁所以越教越彎，越教越彎。但佢好信啦，佢即刻好安心㗎啦。佢開始攞住個水泡咁樣抓住喺海入邊，哇！有個水泡咁啊，其實個水泡係稻草嚟嘅，一陣間就都冧㗎啦。所以情緒唔好又係用呢個方法，譬如我哋見過有一個上市公司嘅老闆娘，哇！我好驚啊，好驚啊！唞唔到氣啊！我就嚟斷氣啦。點解嘅？點會咁快斷氣？但係佢真係驚到都出汗嘅喎，好驚好驚，好多晚都瞓唔到。點啊？正唔正？梗係唔使啦，就係醫佢嘅五行，醫到佢陽氣上升，醫下，而家冇咁嚟啦。咁佢點樣？我都差唔多好簡單。有冇俾正正劑？一啲都冇，只係加強個肝氣啊，補下啫嘛。膽氣嘅壯大，溫膽湯或者增救嗰個膽經啊，或者係補脾胃經啊，幫佢調下，好簡單啊！你睇落，呢啲有用嘅咩？我曾經試過有個病人咧，就奇怪到咧，佢係潘地生手下嘅。咁佢就得咗咩病咧？得咗眨眼，不停嘅眨。好緊張。眼睛眨到咧花，要撐住先睇嘢。咁你唔可以咁西醫嗰度就查。佢住沙田嘅就去威爾斯親王醫院就幫佢嗰啲專家就查佢咧就。查咗好耐，攞佢嘅嗰啲嘢咧，數據啊咩啊，去到美國翻嚟就好莊嚴嘅話俾佢聽，我哋已經查到你嘅問題啦。你嘅問題咧係視神經張力不足，哇！咁佢就攞呢個病名就話俾我聽啦。視神經張力不足有冇得醫㗎？咁西醫有冇得醫咧？佢既然查到啦，你佢醫啦，你唔使問我㗎。佢話西醫話。冇得醫嘅喎，所以我想請你幫忙咧。我話邊有呢個病㗎？視神經張力不足，你呢個診斷要拖埋一個治療方法先至係啊嘛。你又唔係肺炎，又唔係神經衰弱，又唔係消化不良，又唔係即係嗰個某呢個地方影響，咁點搞啊？我唔識醫嘅喎。不過我幫你查一查，一查咧。佢頸骨好攰啊！經絡唔通嘅肝經、膽經同埋小腸經火太重，幫佢調理下，即時就一整就好咗幾日，下次又嚟過啦，又唔得啦，而且拖埋個老公，因為眨到眼睛都盲唔開啊！個老公係陪，老公就話我俾你睇咗。幾次幾好嘅，但係而家更加嚴重喎，點算咧？咁又照板煮碗啦。照板煮碗當然我都會諗嘅，就唔係照板煮碗咁簡單啊！你諗下，你可能係環境影響啊！我問佢係咪兩夫妻嗌交，佢話冇啊，我老公都拒絕我，點解嗌交嘅？咁你屋企發生咗咩事啊？裝修咯，裝修。好，我知道佢係情緒不寧嘅。屋企隔離裝修啊，佢自己裝修啊，搬嚟搬去煩啊！咁點搞啊？睇下佢嘅樣都幾聰明嘅，我驚佢係一種叫做撞燥嘅，撞燥叫歇斯底里，撞燥嘅名叫歇斯底里，即係英文名叫歇斯底里，一講就知啦。但係歇斯底里係
有啲係喘氣，有啲話自己透唔到氣，或者係彎低咗抽筋啊，嗰啲叫做歇斯底里嘛，係咪？佢呢啲眼睛殘啫嘛，不過都要試一試。我就用一種中藥方，好簡單，金麥大棗湯俾佢，試完之後好快。爭少少。就係缺乏甘草、小麥、大棗呢三樣個杯嘢。爭咗未落糖咩？練咗嚟幾次，跟住佢唔夠膽唔嚟，每次嚟都係俾金麥大棗湯俾佢，嚟咗3個禮拜，乜事都冇，未嚟過。時神經咩？相連不足，就算冇咗啦，就係咁簡單。撞草即係撞草，係啊，撞草啊，呢個撞草啊，呢個係中醫嘅名嚟嘅。西醫咧就叫做歇斯底里。佢好佢極端喎，極端個燥火啊！我哋唔可以當佢撞腐燥，我哋只當佢個符號得㗎啦，等於 A、B、C、D 一樣。佢唔係真係撞腐燥，但係當然就係心入邊燥啦。中醫咧，我哋要尊重佢嘅歷史啊。佢話咩名，我哋覺得幾好嘅，因為佢跟住有藥方啊嘛。凡係中醫嘅診斷都有醫療方法嘅，佢唔係西醫咁樣，我冇隻醫喎咁樣就嗰啲唔係診斷啫嘛。話又轉過嚟啦，咁你話中醫有臟腑燥啊，或者秩序佢身體秩序嚟啊，但你好多人唔信西醫，西醫又唔信呢樣嘢嘛你嗰個器官有毛病，或者你器官有損毀有咩，咁我就淨係醫你嗰個器官，但係佢一樣可以醫到人㗎。佢醫到都得咯，醫到係啊，佢係醫到嘅。不過你要睇到佢醫到嘅結果係點樣咧？醫到結果係啊，佢只要係下邊嘅狀態，佢一樣可以維係一段生命嘅。但係佢即係話，我哋要做醫生又好，或者係你關心人又好咧，你首先關心嘅係人嘅生命質量。佢可以好，可以話冇痛，或者係可以話痛少啲，但係咪真係醫好咧？咁我哋要判斷嘅生命質量咧，有3個字：精氣神。我睇到有啲人咧話俾我聽，我前邊有根我都唔想執，有根都唔執。做咩有根都唔執？因為佢雖然話醫生 check 佢嘅指標全正常，但係已經佢嘅情感意識方面已經冇辦法發揮出嚟，生不如死嘅。而且咧，你話佢好，佢個好係用藥物維係住嘅。佢藥物到咗某一個時候咧，佢會從一個叫做佢會突變啊！我哋頭先講咗腦瀉嘅突變，即係話佢係一種穩態到突變嘅階段咧。佢嘅好多藥物接埋，佢會突變嘅。突變嘅結果咧，往往就係因藥物而死亡。咁呢個咧就越喺醫療發達嘅社會，好似美國咧就最厲害啦。美國嘅死亡因藥物中毒死亡嘅咧，係佢所有死亡嘅第3位。最大嘅當然就係癌症啦、心臟病第2癌症嘅，第3位就係藥物。因為太多病係需要用藥物，而尤其醫療發達咧，將來香港有一個政策，周永河推出嘅就係全民醫療保險，即係話只要你買咗呢個保險，你做手術就全包完。咁好啦，將來你可以諗到咧，你為咗要接受呢個全包年，你一定要騰去睇西醫，一有問題即刻就手術。佢結果會點樣咧？就係全香港嘅用藥量會大幅增加，因藥物死亡嘅人大幅增加。咁政府為咗要推廣呢個全民醫療保險，你要建立更多嘅醫院，或者係培養更多醫生。咁嗰啲藥咧，全部都係化學藥。化學藥生產同埋嗰個服用以後對環境嘅破壞，
溫室效應又好，又話污染又好，你已經可以睇到，如果你敏感少少嘅，你就會謹慎，我應唔應該繼續行呢條路？而中醫同佢唔同嘅地方就係中醫可以治未嘅，所謂治未嘅，西醫係要有病先嚟醫，而我哋而家講嘅唔係有病嚟醫。我等你冇病嘅狀態就要參加呢個生命程序嘅重組啊！咁結果會點樣呢？你唔係有跟唔上質，而係到咗70、80歲，你仲要精力係玩，仲要上去讀多啲嘢，仲要去投入社會服務，好過你成日有時就或者喺屋企發吽哣，係咪？呢個就係中醫西醫嘅分別啦。唔係我可以生存落就算啦嘛，係咪？我哋要求生命質量嘅真正提升嘅，咁就時代俾我哋呢個機會，等我哋可以考慮多啲，我點解活落去？我有咩方法活得更加好？唔係話有電腦就可以幫我哋打磨時間啦。我哋點樣可以修行？修行到自己感覺到我不枉此生先至得㗎嘛？一個中醫體系，一個西醫體系，我覺得中醫體系係俾你有個修行越嚟越優化嘅機會，而西醫體系冇錯，佢喺度幫緊你，只不過係等你依賴佢，係咪？講得唔啱，你哋可以提出嚟㗎。時間到啦。好啊！如果有問題，我哋下一次下個月嘅最後一個禮拜日再嚟，多謝。